究竟飽和脂肪壞啲定反式脂肪壞啲？作為一個營養師嘅我，好多人都問我 Lisa， 牛油唔係好嘅咩？天然嘅喎，但係佢有飽和脂肪啊嘛。飽和脂肪會提升我哋壞嘅膽固醇，繼而容易啲令到我哋血管閉塞啊。反式脂肪確實係最壞嘅脂肪酸，佢不但提升我哋壞嘅膽固醇啊，仲會降低我哋好嘅膽固醇。佢係經過氫化呢個過程，令到嗰啲流質嘅植物油咧變成一啲固體，繼而咧反式脂肪咧就衍生咗啦。其實喺美國咧已經 ban 咗反式脂肪噶啦，我哋香港就有個上限，最多唔好攝取多過1%我哋總卡路里，而飽和脂肪咧就唔好攝取多過10%。如果有心臟風險嘅咧，要食得更少啦。咁如果真係中意食牛油，我哋應該可以點做啊？我會建議大家試下呢一隻啊。呢一隻植物牛油含有植物固醇，而研究指出植物固醇每日食2克咧，可以有助降低我哋壞嘅膽固醇嘅。大家有冇試過呢隻牛油啊？如果有，留言話俾我聽啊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